今日我好開心咧，係徐蓉蓉文化工作室咧，係邀請到芝芝姐，我心目中一個非常好嘅朋友黃淑儀女士咧。多謝你啊，蓉蓉，哎呀，真係，即係我哋識咗幾十年，係啊，真係幾十年，來來回回嚇。有時佢喺加拿大，我又掛住佢；翻到香港，大家又想聚。係啊，係啊，係。咁啊，今日真係可以咧，係除咗掛住，我真係想同芝芝姐做一個好心情嘅一個大家傾偈，學下嘢。傾偈好啦嚇，大家傾下偈好啦。首先多謝阿芝芝姐咧，喺2025年嘅7月嘅書展咧，佢係嚟知道我有一本新書叫《相聚難忘》啦，係推出，佢竟然咧係哇大駕光臨啊！唔好咁講，千祈唔好咁講，大家幾廿年朋友。我嘅嗰個攤位啦，過嚟啊！我嗰種驚喜啊！都唔知點講啊，所以我即刻亦都放低本書咧，係我都即刻過攤去恭喜啊！芝芝姐，互相交往啫嘛，係咪？係啊，芝芝姐，當你知道我哋都喺書展嘅時候，你行過嚟見到因為你知道我以前都係寫文章嘅，係啊係啊係。但係後來知道我出書啦，我又知道你成日出添啦，係嘛？你個感覺係點樣咧？好開心嘅，我不嬲咧都好崇拜一啲用腦即係有寫文章嘅人，所以包括你在內咧，哇喺蓉蓉出書啊，我即刻要過去，又知道你啱響度喎。我嗰啲咧就只不過係記錄低我烹飪個過程啊，或者我做嘅嘢啊咁樣，就同你哋嗰啲係完全唔同嘅。我真係好佩服人哋係執筆。同埋即係其實係一樣嘅啫，因為咧其實寫書咧，我自己本身唔係一個創作，即係書都有好多種㗎。係啊係啊，我好中意做記錄。哦，即係因為我覺得記錄咧係將一啲好多人嘅人生經驗啦，前人嘅好多做人做事嘅道理啦，或者方法咧係記低。咁喺我嚟講咧，我覺得係一路學。搜集資料，一路學習嚇，我手寫我心啦。咁啊，我覺得係用個心去寫一個作品咧，係做完嗰種快樂咧，非不能逼，非不所能形容。係啦，啱唔啱？咁你咧嗱，你以前咧出書咧就係一本一本啦，銷量高到不得了啦嚇。唔好咁講，唔好咁講。經常都喺書展度攞呢個冠亞季軍銷量嘅。多謝多謝，係啊。咁近呢一次2025年咧，當我過攤睇到你本書咧，講真好驚喜，係嚇點樣驚喜咧？其實唔似一本書，好多人行過我哋嘅檔攤嗰陣時咧就話：你呢個咩嚟㗎？嚇係咪一 set 筷子啊，或者10對筷子啊咁樣？我咧話俾大家咁嗰度咧，我哋個攤位嗰度咧就有2個咁樣嘅 size 嘅 cookbook 喎。呢個係精裝版係嘛？係呢個精裝版，呢個家庭版。呢個家庭版。係啊。哇！點解係呢本書俾佢做到好似一個好靚嘅酒樽啊嚇？係啊係啊，呢個就似係話呢度有2打筷子喺度嗰啲。係啦，我自己咧就對於嗰個書嘅包裝咧，因為我自己都係喜愛啊嘛，所以好關注嘅。封面靚唔靚啊？內容靚唔靚啊？印刷點啊？咁係啊係啊，但係咧，我覺得呢個我無從處理，就係封面係呢個啦，係咪啊？咁呢個咧就一塊塊咁樣咧，就逐頁拎出嚟就係一個菜啦。係啊係。咁精美嘅構思同埋咁為民着想啊！即係你唔使成本書帶入去攤開睇咧，啊真係好厲害！呢個係你出咗14本烹飪書，都係差唔多嘅設計。冇錯，呢個係第15本。哇！但係呢個設計係突破咗出嚟，係有啲唔同。嗱呢個我都估唔到，因為咧其實咧我識得呢一位湯先生咧係鄧達智無意中介紹我哋識嘅。我哋一齊去睇一個展覽，咁啊大家都早到咗，咁啊我行過見到佢，就點頭，就知道應該都係一齊呢個 group 嚟，都係喺展覽噶啦。佢又唔識我，我又唔識佢，因為阿湯生咧 James 咧，佢係響澳洲住咗好耐，咁然後咧就5代都係開餐館嘅，然後咧佢自己本人咧就讀經濟咩發展，佢係銀行家嚟嘅，咁佢就去咗又調咗去上海4年。疫情之後佢又翻咗，疫情之下翻咗嚟香港，佢冇嘢做，咦自己又識得煮嘢食嘅，咁就開咗私房菜。
咁而鄧達智約咗我哋一齊去參觀個展覽之後咧，就話：芝姐啊，呢個 James 啊，佢開私房菜㗎，淨係呢一句最吸引我啦。我話好啊好啊，幾時有機會嚟食下你啲嘢啦咁樣。咁啊，鄧達智果然咧就即係安排我哋一齊去嗰度食嘢啦。咁然後睇見佢啲碗碗碟碟靚到不得了。咁當時我已經同出版社傾緊，我想出第15本烹飪書啦。咁我就話：如果我要出烹飪書嘅時候，可唔可以借你嘅地方俾我嚟煮餸啊？借你啲道具俾我裝啲餸啊？佢話冇問題啊。咁哇，好爽快，好開心。咁啊，結果咧就大家見咗2、3次面，都係佢請客。咁我就話唔得，我話我都想 show 下 Colly 嚇。我話不如咁啦，嗱再揾多一個識煮嘢嘅朋友。你啦、佢啦、我啦，3個人每人煮幾個餸，請一班朋友翻嚟聚會，就響佢個私房菜嗰度。咁樣咧就大家煮嘢食就好開心，好開心之後咧我就翻咗加拿大啦，就開始即係搞啲第15本烹飪書，將所有啲食譜俾晒佢出版社之後咧，出版社話嗱，其實之前即係而家咧就冇人出烹飪書㗎啦。不如咁啦，如果你要出咧，你自己認購400本啊咁。400本，我喺香港邊度揾個地方裝400本烹飪書啊？咁我話可唔可以平啲咧？即係佢話咁咪500本啊？咁喎，咁我就我唔出啦，我唔中意買咗啲書周圍翳人，周圍送俾人，係嘛？唔係你400本點送得晒啫？咁我就即刻打長途電話俾阿 James， 我話多謝你啦，我話而家呢本書咧傾唔成，我唔出啦咁樣。佢哋唔出，我幫你出，就一句説話，所以我好欣賞佢。翻到嚟香港之後，就只有同佢一齊坐埋。佢話嗱，我有朋友係識得攝影嘅，就係呢本書嘅攝影師阿 Vic 啦。咁然後又有印刷嘅阿 Frida 啦。咁佢話我哋咪坐低咪可以研究下點樣出呢本書咯咁樣。佢即刻第一個 idea 就係話我一頁咁嘅。係佢嘅 idea，係佢個 idea。但係之前咧就係打橫嘅，咦打橫唔係幾好啊！你攞出嚟之後又要咁樣打直，咁啊改到最後係咁樣。咁而個個都有正職嘅呢一紮人，冚唪唥專業人士都有正職。我只能夠咧翻嚟咧，就係要等佢哋話芝士啊，下個禮拜幾我哋可以一齊拍哦。咁我即刻早一日去買餸、去洗、去切，咁然後咧就去煮，咁都。即係過程都有好幾個月先至完成到呢一本書，絕對唔簡單㗎，出一個烹飪書。係啊，即係話你以為話煮餸啫嘛，其實一日大約煮10個餸到或者8個餸，好緊要㗎啦。之前就係因為之前嗰間出版社咧，佢有助手幫我洗啊、切啊、買啊，冚唪唥佢哋做。係。咁啊，我淨係一炒完就佢哋就去拍啦。咁但係而家呢次唔係，差唔多等於兄弟姊妹班啊！我哋係等於咁，然之後咧就我自己去買餸。我自己翻嚟洗啊切啊，咁然後分開一袋袋咁，然後咧就車去到阿 James 個私房菜嗰度，咁然後咧嗱，佢哋聽晒我點啦，只有係咪？第一個餸咧，我煲咗湯先，因為要煲幾個鐘，煲落3個湯之後咧，我就開始嚼咗聲炒一個菜，起碼佢哋有得影，咁樣咧我就整第2個餸咁樣咯。咁冚唪唥係我就即係有咗咁多次嘅經驗咧，咁我就整好晒。咁我哋都要分咗都好10幾次嚟到拍呢個。我做過，所以我知道。係嘛？我唔係做煮餸啊，我係幫人做過煮餸嘅書。總之揾你啦。揾我冇用，我都係揾出版社。係嘛？但係咧，佢哋都冇，真係今次係驚喜啊！因為有個經驗，我知道絕對唔簡單，同埋凍糕咧，你就咁樣嚇，即係你想煮邊個餸咁樣睇住，冇錯啦，跟住就冇錯啦然後後邊又有晒啲咩咁啊，教你個步驟係點樣啦？比如我而家順手攞咗就係呢個黑金醬炒飯啦，係啊，次次都係攞黑金醬炒飯。咁巧喎，咁後邊呢度咧就有晒佢嗰啲份量啊，同埋做法啦，然後咧仲有英文。就係 James 做埋呢啲咁。哦，即係佢準備係行全世界喎。佢諗住即係香港個個都用工人姐姐咁樣，即係有英文佢哋起碼識啲啊嘛。菲傭啊。係啊係啊，咁所以咧即係一頁頁咁樣就擺咗喺度就。好細心。嚇佢構思非常正，咁我亦都好多謝佢哋啦。咁啊個個都冇問到酬勞嘅喎。
個個都係就係話咁樣做，就一埋班就係做咯噃。藝術家脾氣。係啊，個個都係個個都係，我好難得好中意呢一班人，真係。但係你唔好以為話唔攞酬勞喎，其實嗰個製作費絕對唔簡單啊！唔簡單啊！因為大家知道個紙張啊、係 design 啊各方面唔係簡單嘅，所以我覺得之前你有呢一本第15本嘅作品咧，其實已經好心滿意足，好滿足。但係我都期待你第16本嘅，跟住睇下你嗰啲除咗黑金醬咧，有冇銀金醬啊、紅金醬？係啦，你講到黑金醬咧，就係咁，我有好多餸咧就用黑金醬嚟做啦。咁啊，個個食咗都話好，都好中意。咁啊 James 就話：知姐將個recipe 抽翻出嚟。我嚇點解？佢話唔好咁快俾人住。我話唔好啦咁。佢話我哋要賣黑金醬。我話即係啦，通常我啲 cookbook 咧最貴都係100零蚊一本，而家要賣到300幾蚊一本。我驚啲朋友會話我即係咁搞錯啊！你咁樣搶錢咩咁？但係即係的而且確咧，佢哋計過晒成本食嘢咧，係真係冇得賺，同埋咧佢係蝕緊錢嘅。James 好陰公嚇。咁佢咧就話希望賣到啲黑金醬啊，咁我哋又幫到人用黑金醬就可以煮呢個餸、炒呢個飯、炒呢個麵或者點樣。咁好啦，既然佢已經落咗咁多心思去搞，咁佢亦都係有佢嘅出發點係好嘅。咁好，我而家放手全部交晒俾阿 James 去做。揾到放心嘅拍檔咧，係人生最大嘅幸福。係啦嚇，咁所以變咗咧就有呢一本滋味或者係叫做烹飪基本法講嘅嘢係厲害，多謝。即係佢煮俾我哋食咧，佢完全係氣定神閒㗎。我煮10個餸咧，就廚房變咗黑色㗎。佢煮10個餸咧，你哋食完啦嘛，呢一個食完啦嘛，咁我起身啦喎，佢起身一轉身就啪啪啪啪一陣咧，熱辣辣就上㗎啦。同埋佢個樣咧係又冇話滿頭大汗啊，笑住陪埋我哋一齊食㗎喎，唔係話你哋食先啦，係中意係唔同嘅，中意入廚房嗰啲係個感覺唔同嘅嚇，學唔到嘅呢啲，真係我都想學你啊！我休閒極都滿頭大汗啊，成台都係嘢，但係煮個味咧，屋企人都係咁意試下啦，一定要捧場嗱。呢一度咧乘機咧，我就想同屋企人講下，就算咧你嘅愛人好，你嘅媽咪好，你個朋友好，煮到俾你食，就算點唔好食都，即係俾個讚佢，等佢咧即係有信心咧，咁啊贏到下一次仲有得食啊嘛。係咪因為呢個係你最初嘅即係入廚，都係因為受到讚美啊！我爸爸從來都唔讚人嘅，居然咧我成功煎到一條紅衫魚俾佢食，佢攞個5毫子擺喺台面度獎勵我啊！咁之後咧，我試過我整饅頭又好，我整咩都好，咁佢話佢一食佢話，唉喺外面邊度買到啊咁，即係就已經係間接讚咗你，好開心，嗰個感覺好開心。所以呢啲鼓勵係需要。我都想知道下咩叫做成功煎到嘅三文魚、紅衫魚係，因為煎一條魚點樣先叫成功咧？嗱，因為你平時咧見到人哋煎魚，哦係啊，擺咗啲油落去啊，咁啊擺條魚落去煎，咁原來咧油個鑊未熱，你就已經放咗油，已經唔啱。個油未熱，你又放魚又唔啱。咁樣咧煎到一條魚咧，你一反身嗰陣時咧就甩皮甩骨啦，爛晒啦成條魚。乜嘢都要紅。原來個秘訣咧就係話你先燒熱咗個鑊，然後就落油。然後咧，先至等到油冇煙啦，先至慢慢將條魚擺落去。咁啊，好耐心地即刻收中慢火，慢慢煎香咗，先至反身。咁嗰條魚咧又會金黃色，又唔會甩皮甩骨，就係咁樣啦。即係當然啦，你學識咗烹飪之後咧，仲有一少少嘅所謂竅門啊。咁你掌握到咧，咁你就會成功。咁都好開心㗎！咁見到條魚係喎，煎得好靚喎，咁爸爸又喺度食喎。就算係味道未夠都好啦，你到時咪加少少豉油咯，即係咁樣啊嚇。當然，如果你之前醃好條魚咧，又當別論啦，又夠味，又煎得靚咁樣就真係成功咗啦。哇！嗱，我淨係問一問咋，我就已經知道咧，其實裏邊仲要加出一樣嘢叫耐性。
係啊，嗱我咧經常失敗，愛心係啦，經常失敗，我有愛心冇耐性。哦，我好愛嗰條魚想煎俾我啲屋企人食，但係咧甩皮甩骨係頭先嗰啲未紅啊，係啊，嗰啲鑊又未紅啊，啲油又未出煙啊，咁樣全部我做晒，做晒係嘛？哦，好好好，係啊，嗱，多謝支持姐，我以後咧我哋會多一種耐心落去嘅。係嗱，除咗咧呢個黑金醬炒飯、煎魚，我啱啱咧就學識咗之外咧，仲有一樣嘢係我同阿支持姐兩個咧係不其然喺不同嘅空間、不同嘅情況下遇上佢，係估唔到係書展。支持姐話：阿取啊，哎呀，你過嚟我個檔口支持我，我一定要送一樣嘢俾你啊！咁我就跟住阿支持姐過去啦。點知佢送俾我嘅呢樣嘢，竟然係呢一樣嘢，係張小泉嘅好大嘅一把鉸剪，同埋唔知有咩用途嘅一把小啲嘅鉸剪。啊，支持姐真係要請教你啦！唔好客氣，唔好客氣。嗱，所謂工欲善其事，必先利其器啦。咁所以我入廚房咧，我對刀啊、剪啊嘅要求我都好高嘅。咁我響一次美食節嗰度咧，有個攤位咧係張小泉嘅，我冇留意，因為我即係響度專心地同觀眾介紹，我將會示範一啲咩餸咁樣。咁啊，張小泉嗰個香港總代理咧，阿林小姐咧就遞咗一把鉸剪俾我，當時咧就係一把咁樣嘅鉸剪。咁我即刻就攞佢呢把鉸剪嚟到即係做我餘下嘅工作啦嚇。咁我覺得非常之好，因為佢個尖口嘅地方啊，同埋又夠薄又夠尖，同埋咧係夠降水啊，所謂嚇。咁啊用得好好。咁之後咧，你做乜嘢㗎？哎呀，你如果係就算係你話冇砧板喺度，我哋有時出去示範烹飪咧，冇砧板，你用呢個就可以剪到啲肉，剪啲魚肉骨又得，魚翅嗰度嗰個鰭嗰度又得，個尾又得。我成日攞住個砧板，大力咁剁落去嗰個魚鰭嗰度邊，有時係啊，剪得唔準，但係呢一個係非常之好用。咁我就話：你哋間廠響邊？我想去參觀。我就對呢啲咧係非常之有興趣。咁啊睇到佢有好多刀啦、剪啦、砧板啦、刨啦，乜嘢都有。咁所以咧，我就買好多，真係佢都會覺得奇怪，點解要買幾十把鉸剪翻嚟？我係翻去送俾人。我送嘢俾人咧，你唔好話我老土啊，我就係覺得係實用嗰啲我先中意送俾人。我唔中意話買樽香水啊，或者買啲咩嘢，我唔中意呢啲嘅。我係中意送廚房用具。咁我買咗之後，咁阿林小姐咧就知道我係欣賞佢啲嘢。佢話：我哋可唔可以諗下合作咧？咁咁又係一個好事嚟嘅喎。我即刻喺度環視佢個廠入邊嗰啲產品咧。另外我就再揾到一把細嘅鉸剪。呢把細嘅鉸剪咧，即係比如話剪蝦嗰啲爪啊、剪蝦背啊、挑蝦腸啊、食大閘蟹啊，乜嘢都好到不得了。咁佢咧就話唔係喎，我而家呢一把咧係喺花園度剪啲樹枝啊、樹葉啊咁樣。佢話如果你要廚房用咧，我幫你設計加重啲降水，等佢唔好咁容易生鏽。咁就俾啲顏色我揀，佢就為我咧即係精心設計咗呢一套鉸剪。呢個咧真係剪骨啊、剪肉啊乜都得。呢個剪蝦、剪背，即係剪啲爪啊咩，係非常之方便。咁呢一套鉸剪咧，即係響我哋出書嘅時候咧，我哋仲特登特價咁樣推出嚟。即係介紹俾人哋用咯，好嘅嘢我唔介紹，我唔介意介紹嘅，因為我又冇收佢廣告費，真係冇。咁但係咧，我覺得好嘅嘢咧係值得向大家推薦，係向大家介紹。咁我哋又揀咗呢個粉紅色啦，咁然後佢又響呢一度咧就用咗 G Gourmet 嗰個我哋嘅個所謂招牌個 sign 啦咁樣，咁所以咧即係大家用起上嚟都好開心。咁講得難聽啲，有啲朋友話唔係喎，我已經買咗啲外國名牌嘅咯喎，咁樣旁邊嘅朋友就話：唉，抌咗佢啦，要用就用張小泉，真係非常之正。嗱，我咧就係記得我第一次咧就係接觸張小泉咧，係我喺杭州。哦，你直情喺杭州原店。係。咁咧，我個人咧就好中意中國文化嘅。係。
成日着埋啲旗袍啊、闊身嗰啲睇啊，咁我好好奇張小泉嘅歷史啊！哇，原來佢係喺明朝啊！明朝崇禎年間咧已經建鋪㗎啦。反而我冇咁深入研究喎。我中意文字啊嘛。咁啊有好多嘅內容，原來幾百年直到清朝，直情係好。總之佢係俾皇室認為係好用，御用係啦，中國皇室御用嚇，即係明清啊嘅皇室御用嘅。咁我個人一睇見呢啲文字咧，崇尚名牌啊嘛，原來係中國好罕有中國名牌嘅名牌嚟㗎。咁我同阿芝姐姐都唔知佢係乜嘢。芝姐姐更加即係喺外國生活咗咁耐，佢亦都接觸好多嘅外國嘅廚具啦嚇，絕對係各有各嘅優點。但係原來我哋呢一個中國名牌完全唔簡單嘅，大家真係要知道佢嘅優點喺邊度。同埋咧，我講俾大家聽，一到大閘蟹嘅季節咧，我踎喺張小泉而家啲香港分店嗰度咧，我係見到佢有一套食大閘蟹嘅全套啊！哇，靚到咧嗰啲剪蟹腳啊、撩蟹肉啊，送禮佳品。嗱，反而我淨係中意呢套。但係我都冇買，係因為我成日去真係食大閘蟹嘅鋪頭，佢哋係成套咁擺喺度嘅，好骨子㗎。咁我自己，哎呀〜同志啊，同志真係好中意，係啊！唔好一陣間人哋以為我收咗佢好多錢。係啊，嗱，呢個同錢係冇關係。不過真係喺廚房度，你做嘢能夠得心應手咧，對呢一啲道具啊，我哋都係叫佢道具啦嚇，係選擇係好緊要，好重要嘅嚇。咁啊，呢個都係多謝阿芝姐姐話俾我哋聽。唔好咁講，原來真係好嘢嚟嘅，好嘢係。